今集我哋喺香港放蛇，去咗唔同嘅地方問呢一個問題。我哋做呢條片就係因為喺 Threads 度睇到，原來香港嘅非法私煙問題已經由地下走到半公開。先講清楚，買賣非法私煙一定係犯法，呢點冇得拗。但現實係好多人明知犯法都會照博，原因好簡單，合法香煙越嚟越貴，對長期食煙嘅人嚟講，呢個差價足以令佢哋冒險。其實呢，都真係幾多人食煙。係啊，同埋你見到男又有，女又有，後生又有，老又有，都勁多喎，仲要喺個牌隔離食。近年非法私煙好普遍，成行成市，甚至連身邊嘅朋友都有幫襯。究竟佢哋知唔知自己犯緊法嘅呢？又有啲咩驅使佢哋選擇犯法？老細有冇平煙啊？幾錢啊？30所以今集我哋唔係淨係會講有人買非法私煙，而係會查3樣嘢。香港嘅非法私煙問題到底有幾嚴重？點解咁多人買呢？係點樣流入香港嘅呢？成分會唔會更加危險？又點解會越做越旺嘅呢？非法私煙只係窮人犯法嘅問題？哇！佢包埋送貨添喎，係去到你屋企樓下。現金交收，我哋可以試下 WhatsApp 佢得唔得？如果非法香煙變成日常，香港會變成點呢？嗰啲煙嘅資訊你喺邊度得翻嚟㗎？我都係 YouTube 睇到嘅，我係為咗身體健康所以唔戒煙。今集我哋一齊了解下香港非法私煙嘅問題。咁你知唔知而家香港買一包煙喺便利店買嘅話要幾多錢？ 60蚊咯，咁一餐飯差唔多啦。咁平，我估起碼都要80蚊啦。而家你就幫我去買一包最平嘅，咁就買一包最貴嘅翻嚟。我哋去買？而家？興奮啊！我人生第一次去買煙啊！可能會俾人 check 身份證㗎。會嘅咩？咩啊？7可以 check 身份證嘅咩？嚇？啊唔係喎，你買酒添。你冇試過啦，睇就知你冇試過俾人 check 身份證啊！如果你以為非法私煙只係少數人偷偷地做，呢個數字可能會嚇你一跳。非法私煙喺某啲年份已經佔整體香煙市場大概60%。換句話講，每10支煙就有6支可能係非法私煙。喺今年上半年已經破獲咗84宗大型嘅走私香煙案件，檢獲大約2.8億支嘅非法香煙，市值大概係12.5億港元。呢啲數字按年升咗4倍啊，唔係4成啊，係4倍。唔止大宗走私，就連街頭兜售同埋酒店倉庫都見到案件。海關喺葵涌拘捕咗5個人，喺酒店房間揾到接近24萬支懷疑非法私煙。仲有個例子呢，就係之前幾個月有入境旅客喺行李入面俾海關截查到大約14萬支未完稅香煙，最終被判囚8個月同罰款。去買煙，身邊有朋友食煙嘅？唔識啊。唔該，我想要包最平嘅煙。好，唔該晒。最平嘅一包係81蚊。有冇啲失望啊？失望？有冇啲失望？佢冇出你身份證。係我人生第一次入便利店買煙，屋企人會食煙啊，但係佢哋唔會叫我幫佢買咯。2023至24年度財政預算案，香港煙草稅上調咗大概31.5%，緊接住24至25年度再一次上調咗31.9%。呢2年合計加咗大概60%煙稅，係過往20幾年嚟首次連續2年大幅加稅。我想要包最貴嘅煙啊！係啊，最貴嘅煙係咪第一次有人咁樣買煙啊？唔該晒。好誇張喎！最貴嘅煙係157蚊，加稅後一包普通品牌香煙嘅零售價已經逼近超過港幣90至100蚊，當中嘅稅佔總價格高達70%左右。哇！我對上一次我聽我媽咪或者屋企人講，一包煙係大概100零蚊。我已經覺得好貴㗎啦，但係依家係157蚊一包。嗱，依家一包煙咧157蚊啦，咁即係大概160蚊一包。然後如果你一日食一包160蚊乘7，就係1個禮拜，1個月就係乘30，160蚊乘30，即係幾多啊？
咁點解我唔食咗佢啊？即係去食啲好啲嘅嘢，或者去旅行？點解啊？點解？點解啊？喺好多區都有呢啲賣非法私煙嘅士多或者報攤。最平煙有冇啊？呢隻幾錢啊？呢隻3。老細有冇平煙啊？有冇平煙啊？即係平過50-60蚊嗰啲價。最平咩位啊？最平70嗰啲。哦，好。有冇平煙啊？咁就係呢隻，幾錢啊？幾錢？32。啲煙點賣啊？薄荷嗰類係咯。我覺得3-4隻啊。靚女，有冇平煙㗎？你想要邊隻？糖餅。幾錢啊？33。33。咩價錢啊？呢啲？係啊。你要幾多先？一包嘅啫都係。70啊，係啊，70啊。哦。根據我哋嘅觀察，如果街頭一包非法私煙，價格大概就係35至到70蚊，同合法香煙相比，價錢差距超過一半以上。Oh yeah！呢兩個係正常嘅凍檸茶。好啊好啊，依家杯。係多正，唔該晒。喺度啊！唔該晒。好嘢。香港平煙，我哋試下。search 就揾到。係啊，你就咁 search，已經勁多 result。香煙速遞，我哋嘅出現就係為咗同你哋一眾煙民共同攜手，齊心協力抗煙稅，嘆好煙，嗌貴煙啊！哇！佢包埋送貨添喎，係去到你屋企樓下。現金交收，我哋可以試下 WhatsApp 佢得唔得？你只要打平煙、免稅煙電話 WhatsApp TG 群組，其實1秒就揾到。回覆速度快，好多仲要送上門。對好多人嚟講，呢個唔係想唔想守法，而係可唔可以負擔。係啦，即係佢係好清楚，咁佢係有好多幅圖嘅，清楚列晒俾你睇幾多錢啦，有咩款啦。同埋啱啱就咁睇咧，佢係好似買衫嗰啲 catalog 咁樣，勁多款，咩煙都有。佢係個版面係做得好靚㗎，有晒乜嘢系列，唔同牌子嘅煙。會睇到個 logo 喎，即係會有寶路系列啦，佢有晒價錢啦，有晒唔同款，然後即刻呢度已經好方便啦，聯絡我哋。嗱，咁我哋啱啱嘅其中一個 WhatsApp 咧就覆咗我哋啦，我就問咗最平同最貴嘅一包煙幾錢，咁佢就話冇，但係咧佢有聖誕週額外優惠，買滿5條額外平80蚊。我有啲仲買滿10條再送1條添，咁其實係勁抵。暫時立到最貴啦，最貴一條好似係500蚊，最平咧係260蚊，係啊260。成功介紹一位朋友下單，可以再送你80蚊，咁咪好平咯。嗱，我當最平嗰條係260蚊啦，一條係10包，即係26蚊一包。而最貴係500蚊，除翻開即係50蚊一包，即係佢嘅最貴嗰包都平過你最平嗰包。係啊，如果今日下單，最快幾時送貨？喂，佢啱啱覆咗，佢話最快聽日，屋企或者公司都得。聽日而家我落單，聽日就到，咁都快喎。其實依家都晏晝3點幾，算係好快啊。不過非法私煙成分冇監管，可能有重金屬，買賣嘅資金可能會流向犯罪或者走私。最緊要嘅係黑市市場越大，執法成本其實變得越高，最終可能會多咗人食煙添。你慳咗嗰幾十蚊，其實係用社會去幫你補貼。其實政府連續加咗幾次煙草稅之後，收嘅稅係少咗，但係非法私煙破獲嘅數字呢，就每年幾倍咁上。結果上年嘅財政預算案就決定暫停繼續加稅啦，以免繼續扭曲正當市場。其實好多人都想戒煙嘅，有邊個唔知道食煙係唔健康㗎？
不過慢慢變成咗習慣，越食越多咯。影響到人又影響埋自己咯。其實大家都可以學我哋啊，吹下泡泡，又可愛又開心。一支我諗都可以玩10分鐘。點解好似拍過呢個畫面嘅？咁唔好拍咯。喂，我起身啦 ，F， 避啊避，真係避啊！咁可唔可以阻你3分鐘？我哋係 BBO channel。大概一日食幾多？半包到啦，即係一日10支到啦，10多15啦，我諗包半啦，即係30支到咯。30支？係啊，71晚咪100零幾咯，一個月都可能要千零蚊咯。你知唔知食咗幾廿年煙嘅人，身邊好多朋友一戒煙即刻好快走咗。我係為咗身體健康，所以唔戒煙。我係為咗身體健康，所以唔戒煙。因為煙草咧，佢係吸收土地裏面嘅有毒元素係咩啊？係鉛。尼古丁都可以係做咩麻醉劑嗰啲，有啲都含尼古丁㗎啦。嗰啲煙嘅資訊你喺邊度得翻嚟㗎？我都係 YouTube 睇到嘅喎，都好多即係健康方面嘅資訊。嗱，呢個 uncle 嘅意見咧就比較特別啲，但係就並唔代表我哋台嘅立場嘅。食嘢其實都可以減壓㗎。我就揀食炸雞啦，撕開話好爽啊！但係炸雞唔健康喎。嚇，又係唔上癮嘅嘢食下都得啫。咁我就話咧，大壓力嘅時候可以飲汽水。點解咧？因為飲完之後會鋸晒咯。有嘢唔鋸咩？好多㗎，好多㗎。講嚟聽下。例如點解 BBO 啲片影親我都咁樣衰？咁你覺得影邊個最靚啊係有邊個最靚啊？定係影邊個最靚啊？你試下兩個都講，係咪105蚊嘅成煙入邊咧？你知唔知有幾多蚊其實係稅嚟啊？大概70。你會覺得好多啊？係啊，點解咁嘅？香港食煙梗係貴啦，我都唔知政府點樣做嘢嘅，啲稅又加到咁重，啲紅酒又免稅，非常之唔公平。戒煙稅啊，有冇令到你有少少決心想戒煙啊？都冇㗎。我揾到錢啊，你吹啊，我中意食啊，咁點啊？根本上咧係杜絕唔到嘅。如果係要食嘅話，佢就算加到180蚊、200蚊、250蚊咁，但係坊間好多其他途徑啦。咁我冇用嘅，咁但係係咯，我知道有呢啲。你自己諗下，10包咁樣幾千零蚊㗎咯喎，呢度。即係差唔多平一大半。係咯，但係我又絕對唔會咁做嘅，係啦。加煙稅，但係又有其他途徑去買，咁啲人咪會嗱，我唔提倡嘅，我唔提倡嘅。當然呢樣嘢係咁，但係有呢個可能。講到打擊非法私煙，好多人第一個反應都係煙越貴，應該就越少人食。如果呢個邏輯成立，澳洲理應係全世界吸煙率最低，包括非法私煙都應該近乎絕跡。澳洲係全球賣香煙最貴嘅國家之一，一包合法香煙售價折合港幣可以高達250蚊以上。The black market has erupted across the country. 政府多年嚟有試過大幅增加煙稅，希望用價格逼市民戒煙，但係結果就完全相反。And the Sunday Herald Sun has been told that if that figure climbs, big tobacco companies will be forced to cease operations in Australia in about 3 years. 合法香煙嘅銷量下跌得好快，但係吸煙人口就冇同步消失。非法私煙、假煙、非法電子煙喺澳洲全面爆發，甚至演變成有組織犯罪介入黑市產業。政府唔止收唔到稅，仲要投放更多嘅資源去追、去捉、去查。呢個例子可能象徵政策只係不停推高價格，最後私煙泛濫，黑幫爭地盤。但係又唔見少咗人食煙喎，同步處理需求同埋供應鏈，黑市永遠都會跑得快過政府。調查到而家咧，有一樣嘢係好清楚嘅，就係所有嘅煙民其實本身都唔係想犯法嘅，但係只係當一樣合法嘅嘢突然間貴到變奢侈品，甚至佢哋覺得都唔合理嘅，
咁就會有一啲非法嘅選擇或者代替品出現咯。嗱，今集咧就唔係想觀眾們去揀究竟食煙定係戒煙，而係想大家都一齊反思下啦。究竟當一個政策將合法市場推到崩潰，造就咗一個更大嘅黑市，咁究竟呢一個代價又應該由邊一個去承擔呢？個代價由邊個承擔就唔知啦，但係你嘅心事咧，就我嚟負責咧。哇，好油膩啊！點解冇見一個月你咁油膩啊？邊度學翻嚟㗎？受唔受啊？唔受，唔受。